弟兄姊妹平安，我哋又經歷咗一次嘅風暴嚇，10號風球一連2次，我諗相信大部分弟兄姊妹你哋都係喺平安嘅底下度過啦。不過其實真係好蒙福啊！只要個風行近多少少咧，其實對我哋嘅影響或者破壞一定好大。咁今日咧同大家睇嘅呢段聖經喺以弗所書嘅咁樣。咁呢度講緊咧就係第4章裏邊喺成長，關於成長呢一個嘅課題。我記得咧喺細個嘅時候咧，即係有好多人講過好多嘢俾我哋聽下。其中一個嘅講法咧，就係嗰陣時都會好相信嚇，就係喺太空人咧喺太空嘅裏邊咧，喺見到地球上邊咧，唯一見到嘅建築物係乜嘢咧？咁樣就係咧我哋中國嘅萬里長城嚇咁樣。咁好長時間咧，我都好相信以為呢個咧係一件真實嘅事嚟㗎嚇咁樣。咁咧就，但係當然大家發覺即係今日即係呢個唔會咁樣見到啦，係咪？即係前2日一個日本嘅太空人喺外太空嘅裏邊去望翻地球，咁佢就係見到呢一個華加莎嘅環流，睇到嗰個風眼，見到咧好強大，擔心咧地球嘅地面嘅情況咁樣嚇。咁但係即係我問一問 AI，其實根本喺外太空啊，除非喺低軌道好近地球某啲嘅情況底下，可能有機會見到，但係大部分情況底下都基本上你就唔會見到呢一個嘅萬里長城。咁但係喺小朋友嘅時代，我諗我哋就好容易會相信，因為小朋友裏邊都係一個我哋價值觀啊，我哋嘅一個建立嘅過程，好多嘢咧我哋都會聽，我哋都會去接受，就未必話下下都可以好似我哋成人咁可以 fact check， 可以咧翻查咧呢個資料。就正如咧今日呢段經文，以弗所書4章13到16節，直到咧我哋大家對神嘅兒子都有一致嘅信仰同埋認識，長大成人，達到咧基督豐盛成熟嘅身量，咁樣咧我哋就唔會做細路，陷入人嘅詭計，代入人用欺詐嘅手段所設下嘅騙局，被各種教義之風所搖撼，顛來倒去。相反，我哋要以愛心真誠嘅生活，喺各方面朝向他長進。佢就係頭，係基督，全身靠着佢，藉着各個關節嘅支持連接起一齊，彼此相連，照着每一個部分所發揮恰如其分嘅功能，讓身體漸漸長大，喺愛中建立自己。我諗咧喺裏頭咧一個細路，我哋喺小朋友嘅裏邊，其中一個嘅情況就係我哋，因為就係正正喺一個建立嘅過程嘅當中嚇。咁我哋好容易會聽到人講，咁聽呢樣就信呢樣，聽嗰樣就信嗰樣，好容易咧就好似呢個經文所講係顛來倒去，即係企唔穩啊嚇！即係琴日大家都見到啊，即係當啲海水湧入一個酒店嘅大堂嘅時候咧，即係嗰啲員工咧都企唔穩。我都自己試過有一次喺8號風球嘅底下咧，就啱啱轉10號風球翻緊屋企嘅時候，咁就真係喺路上邊咧係俾啲風係吹到真係企唔穩。即係我哋冇法子站穩嘅時候咧，就會即係喐嚟喐去咯，冇法子一個咧好實淨嘅一個嘅生命。但係經文呢度話俾我聽咧，我哋要有3種嘅方向幫到我哋咧點樣可以長進同埋咧係去成長。第一個咧就係用愛心真誠嘅去生活。咁呢個我諗好嘅，其實一樣嘢就係即係我哋要喺真嘅環境嘅底下，真實真誠同埋咧一個真摯嘅環境底下咧，我哋先至可以攞到嗰種咧係安全感，嗰種嘅有嗰種嘅依靠實在嘅感覺。可能大家都試過喺一啲小組，喺一啲同人去傾偈嘅過程嘅裏邊，當對方俾你哋好真實、好真誠嘅肯定回應咁樣話咧，你都會感受到嗰種嘅重視啦、實在感啦。咁呢排我都喺即係院牧嘅學習裏邊，其實就係一種咁樣嘅過程嚇，點樣去俾真誠嘅回應人。咁呢個都係一個好好嘅學習，真誠愛心咁去生活。但係咧嗰個方向好緊要喎，呢個講緊我哋咧都係朝向基督，基督係我哋嘅頭，我哋要用同一個方向嘅唔係咧你行你嘅，我行我嘅。我哋要一齊仰望主咧，先至可以向着咧同一個方向，唔會即係左鄰右里，淨係望到你隔離嗰個不是嘅話咧，我哋就睇唔見神自己嗰個作為嚇。咁但係第3樣嘢亦都好緊要嘅，就係咧我哋要連接一齊，彼此相連。每一個部分都要發揮佢各自嘅功能。每一個人咧係全能嘅，個個都需要互補
我哋都需要有唔同嘅恩賜、性格、氣質咧，企埋一齊嘅時候咧，我哋就唔係要建立一個一言堂，唔係建立一個咧倒模嘅生命，而係咧我哋真係需要咧係讓大家嗰種嘅生命嘅氣質嗰種嘅特質咧係讓呢個群體咧係可以一齊嘅成長。當我哋熟習咗，亦都能夠學會點起一個咧多元同埋咧係唔同氣質嘅方向嘅性質嘅底下，而又大家一齊朝向基督去成長嘅話咧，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可以叫我哋可以喺愛嘅當中咧係建立自己。呢個群體成長，讓我哋當中每一個人都成長，就好似咧我喺米埔成日睇嗰啲嘅雀仔咁樣啊，好多水鳥咧，其實佢哋都係群居，要一齊嘅去生活喺裏邊，佢哋可能會朝向同一個方向去飛，一齊嘅去揾食，有危難嘅時候就一齊走。咁呢個係一個俾我睇到喺群體嘅當中，即係不失彼此，不失自我，但係亦都能夠咧互相嘅補足，互相嘅保護，互相嘅包容，亦都一齊互相嘅成長，都讓我哋一齊咁樣去學習。祝福大家。